哎呀，我同你係老鄉啊，我係湛江噶。哦，你又點樣啊？阿姐姐仔，同你講就係我同我老公之間嘅問題啊嘛。咩事啊？佢就係結婚之前就講好咧，就係結婚之後呢係我管我一齊床啊嘛。但係呢，我哋結婚之後呢，一開始佢係每一個月都俾我管個，但係呢佢因為我哋仲未結婚之前嗰次係俾佢媽噶嘛，但係呢我就係想叫佢問佢個媽俾翻去俾我，佢就冇肯。後嚟呢，我細佬想做啲生意，我就係佢咪結婚之後一開始俾咗錢俾我保管咩？我就係想攞我保管個錢俾我細佬做生意。但係呢我攞咗咧，但係我就冇記得同佢講咧。之後呢，佢媽就查出嚟冇識貨，要淋巴癌啊嘛，要使錢，但係呢我就知道我攞咗呢個錢俾我細路做生意咧，但係呢我攞之後呢，佢媽就查出嚟冇識貨，用咗淋巴癌，要使錢，但係呢佢呢就知道啲卡呢度冇錢咧，我就同佢講啦，我係借俾我細路個，我係俾個，我冇記得同佢講咧，但係呢佢都冇聽我講。不過呢，佢當時都冇查交，佢就話每個月俾我3000蚊，買菜啊，呢個生活費，其他嗰啲佢自己管嘅。咁我肯定係好嬲啊嘛，因為我嗰時呢已經係有咗 BB 兩個月。你湛江邊度㗎？湛江嘅下山個。哦，你湛江下山㗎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家婆係淋巴癌係咪？係，就係呢，我老公就知道我攞呢個錢借俾我細佬做生意咧。咁你佢當時都冇同我查交，佢就話呢每個月呢只俾我3000蚊，買菜啊。你嘅意思，你依家係每個月俾3000蚊你買菜係咪？喂，但係我肯定好攞，聽到嘛？聽到。喂。你講。我肯定係冇行，但我肯定係冇行噶嘛，因為我有咗 BB 咧，2個多月咧，我係想話俾佢聽個，但係呢我諗佢咁對我，只俾3000蚊俾我就打咗個 BB 去。然之後佢知道咧，一直都冇同我講話，然之後佢媽去治療，佢又去佢媽嗰邊都冇理我，我就翻娘家住去咧。你而家翻咗去下山係咪？係啊，然之後佢知道我嬲咧，佢就咁佢俾3000蚊你，我問你啊，佢俾3000蚊你點解無啦啦要打咗個 BB 咧咁？我俾3000蚊點搞嘛，善姐姐。然之後我3000蚊你攬咯，點搞啊嘛，係嘛？咁你都唔能夠打咗個 BB 佢啊？你鬥氣啊，定係點樣啊？我就係好嬲啊，係啊，就鬥氣啊。咁你鬥氣你就可以。但係佢知道呢件事之後都冇理我哋啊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鬥氣嘅話，點解你唔了結？你自己要了結個 BB 咧？你做唔做到先？我肯定要和呢個命做王啊嘛。佢話乜嘢啊？但係呢個 BB 係佢噶嘛，我個命又係佢個。你有冇人出下聲啊？佢話個 BB 係佢嘅，個 BB 喺你個肚入邊長嘅，咁個 BB 屬唔屬於你噶？當然我都係有一半係佢噶嘛，佢如果我生氣，我就打咗佢咯，打咗佢個仔咯。你惹佢生氣，你生氣就打咗佢個仔啊？有冇人聽得明佢講乜嘢啊？呢個 BB 係佢噶。我聽得明白啊，你就是說那個寶寶啊是他的，他惹你生氣了，你就不要那個寶寶了，是不是？係啊，善姐姐你聽我講，就係然之後呢，我咪係好嬲嘛，佢就叫我跟佢分開住咯，我分開咧，但係呢佢又開始每個月俾呢個全部工資俾我咧。即係你要求，即係你而家咧，我問下你咁樣嘅係咪？因為有啲人聽唔清，你係有咗 BB 之後，佢一開始咧，你攞咗啲錢翻去俾屋企係咪？人哋攞咗去做乜鬼啊？我借我細佬做生意喎。你借俾你細路做生意個，然之後咧佢就話冇講你，但係每個月咧就俾翻3000蚊你，佢自己攞翻住啲錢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咧你就好勞氣，你就打咗個 BB 佢係咪？係啊，就係我打咗佢冇知道，然之後佢知道咧，我就翻我媽佢住嚟，翻下山嚟。咁你翻咗下山，佢知道你打咗個 BB 噶嘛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翻之後佢先知道你啊。然之後佢就翻去我屋企求我同佢翻去咯，我就去由
跟佢分開哋咯。但係呢又開始每個月全部嘅錢咧佢俾我保管咧，但係呢佢俾咗5-6個月，佢又冇俾我咧。佢話因為我呢個父母有理由啊嘛，我就俾1萬蚊，佢咪俾我咪翻屋企之後佢又俾我保管5個月，有半年嘅錢咧。然之後我淨係攞呢個錢當中攞1萬蚊俾我老豆老母。我聽到，然之後仲同我講，然之後呢，我覺得我做咩錯啊，小燕姐姐，我老豆老母養我咁大都冇用意嗎？係嘛？我就俾咗個1萬蚊給我老豆老母，佢就咁嬲，佢又開始冇俾工資俾我保管啦咯。原本呢，我冇係跟佢翻屋企佢屋企之後咩，我就已經係好咗咧。但係呢，我又有咗啲 BB 咧。但係呢，我就好唔開心啦，情緒都好冇穩定個。我同佢講，如果佢咁嘅冇俾錢俾我保管嘅話呢，我就帶咗呢個 BB 同佢哋翻。然之後佢呢個隨便我之後呢，而家都有幾日啊？我諗呢，都有18啊50日都冇講話咧。我就你幫我分析一下，睇我點辦好呢件事啫？我都唔知點辦咧。你等等我倒數第一，我嗱有個姐請叫我姐姐你設置咗私密嘅話俾我知啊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好頭痛啊我，你邊個嚟嘅？啊？倒數第一咪可唔可以出下聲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喂。你講下佢，你俾啲意見呢個姐姐啊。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，哥哥。哦，我係茂名嘅，我同湛江嗰度好近嘅。啊。你呢個姐姐啊，咁做法係冇啱嘅。我冇覺得我做咩錯啊？我係借呢個錢俾我老細個都冇俾過，但係我老豆老母1萬蚊嘅可以俾1萬蚊冇過分嗎？大哥，你都要同你老公商量先得㗎。我真係冇記得咧，借俾我細佬嘅錢我真係冇記得你嘛，都未故意個係嘛？你知唔知啊？萬一你個家婆即係講你個家婆如果有乜其他事，你老公要攞錢要用嘅時候，佢明知道呢度你俾到錢俾你保管喺呢度嘅。到嘅時候，或者等咗要救命嘅時候，你點辦？你養父母嗰啲係應該㗎，你可以同你老公講，你講你父母養我啲冇容易。但係佢有冇只有我老公一個仔㗎嘛？係嘛？我老公嘅錢有咩錯嘛？佢都冇只有一個仔。所以你咪小心眼咯。佢冇係一個仔，但係可能你老公有本事啲呢，其他嗰啲仔啊，可能你冇本事啊，或者攞唔出錢咧。呢啲錢係你兩個共有嘅財產啊嘛。就係共用啊，我都有嘅，叫你使噶嘛，係嘛？我有冇叫係有呢個藍不硬個？佢講乜鬼啊？啊哥哥，呢個茂名嘅哥哥，佢話乜鬼啊？唉，佢講又比佢好嘅呢有大把，連呢個心呢唔喺你老公嗰度。我唔知佢咩。我係一問題，因為我叫佢有病個。我知，你聽我講，你嫁咗你老公，你就要為你嗰頭小家呢去着想。我有着想啊，我都冇故意個。你首先要理好你自己個小家庭先，你先可以顧得你外家。你自己而家搞到你老公全部信你咯，3番4次咁信你咯。你一有錢你就幫翻你外家攞面子係嘛？或者做乜嘢？你養你老豆老母呢係應該㗎，但係呢你要同你老公講。但係你要同你老公講，我哋講問題係我老豆老母養我咁大都冇用意個，我俾1萬蚊冇得咩？我冇咗你話我有冇錯？你話先，我有錯嘛？你錯喺邊度？你錯喺呢度，你冇同你老公商量。1萬蚊都要商量嘅話我交。我跟你講，你就算俾1000蚊，你要同你老公商量。你話我老豆老母要使錢，要攞幾多錢俾我老豆老母，或者每個月要俾幾多我老豆老母，所以要同老公商量先嘛。我俾咗錢俾我老豆老母，中意同佢講商量嘅咩？佢個錢我冇用使用權嘅咩？你有使用權啊，但係你要有聲有量先得嘛。你依家都冇有信任你先嘛。你同你老公。問題係我都冇用我個人身自由權啦咩？我俾1萬蚊俾我老豆老母好多咩？大佬你話係咪好多先？你開心人生，同你老公爭嗰啲自動權。我同你講，你使乜同你老公爭嗰啲自動權？你做乜嘢一定要？我借你1萬蚊先。有出聲啊！開心人生，你係茂名個，倒數第一咪又係茂名個，係咪？大佬，我想有啲嘢問你嘅。哦，你等我幾分鐘，我冇開心人生。好，我閉咗你咪冇。大佬。我聽到。
你話我借冇借你1萬蚊先？我嫁俾佢，我使1萬蚊都要同佢講咯，係咪？唔係話使1萬蚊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攞啲錢，你攞咗俾你細佬，咁佢有淋巴癌嘅，你唔俾佢，你唔俾佢醫係咪？現姐姐我係借，咁我係攞咯。你借嘅，咁你咪問佢攞翻啦。咁人哋嘅老母有事，你係咪應該要攞翻俾人哋啊？咁再講啦。可以啊，仲未有錢翻來啊？咁你冇錢翻來個，咁佢都唔理你啦，係咪？都翳翻你啦，你為咗鬥氣，將呢個細佬哥打咗佢啦，打咗個細佬哥啦，佢翳翻你啦。你而家佢俾多啲錢你，佢老豆老母有事，佢都冇攞錢出去俾佢老豆老母，你攞住佢啲錢去俾你老豆老母去旅遊，你覺得你自己過唔過意得去啊？我過意得去啊，問題我家婆都冇只有我老公一個仔係嘛？我點解冇過意得去啊？先姐姐。所以你啲人啊，所以你啲人啊，你啲觀念同埋你嗰啲思想已經差嚟啦。我嫁俾佢一期，我冇借1萬蚊咩？我使1萬蚊都要同佢我使1萬蚊。阿劍啊，其實你問我都係六個冇份冇啲人問咯。六個冇份啊？你問乜嘢咧？你問有六個冇份嘛？6個冇份，我等下先上好唔好？等下時間要幾耐啊？ 1點20分。1點20分係嘛？啊係。好啊，多謝你賢姐姐啊。啊好，繼續講。所以呢，你老公呢俾錢俾你保管，你要做乜嘢一定要同你老公爭你保管你啲錢咧？講數大咩？係我老公佢太小氣啦，佢都冇願意幫我啊，楊家。講數大咩？你講嘢。唔係你老公小氣，而係你老公係咪我啊？佢就係小氣。阿姐姐，我攞1萬蚊都冇。係你好。你聽我講，唔係你老公小氣，而係你老公呢做人呢好有頭腦，而且佢做嗰啲錢呢，佢好支配啊各方面呢。佢有咩頭腦啊？我借呢個錢俾我細佬，做生意都冇得，佢都冇願意幫我兩家人。咁問題係依家佢老母有事啊嘛，佢個人有事啊嘛，你借啲錢攞唔翻啊嘛，佢等緊錢救命啊嘛。我真係冇想同你爭個。你話啦，我借呢個錢俾我細佬，冇得咩？靚女啊，你就橫崩棒噶。第二次我係攞呢個錢俾我父母去旅遊，我旅遊。阿姐姐，我同你分析下好唔好？你而家咁樣嘅狀況，你同你老公有冇小朋友嘅？定係你第一胎？第一胎啊！第一胎我聽你把聲音都幾大個噶啦，你幾歲啊？我72啊。嗱咁啦，姐姐，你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。如果你老公咧覺得唔啱嘅話咧，幫我打幾個字落去，我真係極品啊，唔係。阿老鄉，我又係湛江噶。你湛江邊度噶？點解一模一樣嘅？你哋啲聲好近嘅啫，我哋去市區先半個鐘。咁你講。其實講真噶，你如果覺得你嘅老公冇好，或者覺得你老公冇想同你老公過呢，你可以去重新諗過，係嘛？你冇可能講係第一次、第二次、扭次次都打掉人家個仔，咩意思咯？但係我而家冇想打啊！你冇想打，但係你個態度就好有問題。你睇下佢同我講嘢，佢都喺度食緊飯啫。呢個姐姐，你話我冇想打啊！佢一邊食嘢，佢一邊同你講喎。你睇下呢個姐姐。阿思妍姐姐啊，你放我落去，俾人哋同你講啦。呢啲人冇辦法溝通嘅。而且講真嘅，大家老鄉我有嘅講一下，大家老鄉就冇必要講咩嘢嚇，冇必要同佢講咁客氣咯。就好簡單嘅。如果講換個講法嚟講，你咁嘅性格，你咁嘅脾氣，你咁樣做人，咁樣做事，80嫁都有你嫁啦。係呢個姐姐講到我啱，我冇覺得佢有咩錯啊！我係借錢俾我細佬。我而家咪講你人，我而家咪講你錯冇錯好嘛？首先第一個，你頭先你自己講，你講錢係借俾你細佬嘅係嘛？你根本都冇記得你借個錢俾你細佬，咁係咩原因呢？一冇就係你根本就冇將呢個錢係當係借嘅，你直接想俾佢，所以你先唔會記得。正常嚟講，你唔講借咁多錢，哪怕你借1000蚊，你都記得到啦。你咁樣好唔好啊？阿姐姐，你咁樣好唔好？你睇下個群，唔係你睇下個直播間，你睇下你大家老鄉嚟㗎啦，我係你半個老鄉。你啱先仲問我係乜茂名，你先你一審下嘅。倒數第一咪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會點樣處理啊？你同佢即係你覺得佢同佢老公之間嘅關係？呢啲嘢你結咗婚咧，就係應該互相尊重嘅。你話1萬蚊，其實講真嘅，講多係唔多，但係你根本都冇尊重過你老公。佢係我就冇記得。你如果有尊重佢。如果你有尊重過佢嘅話，你應該同佢商量過，明唔明啊？佢冇記得嘅，我冇尊重佢，我而家就大咗 BB，我就冇鬧佢，同佢講你。你冇記得，你更加慘啦！你冇記得，你根本冇當你老公係人咯。冇記得佢好正常噶咯，邊個咩？佢同你記得㗎？佢同你過世嘅，佢全部俾晒你嘅。你講我知，講你冇記得㗎。你冇記得嗰個人啊？你點過得到世咯？
都講到細啦，都係一樣咯。阿姐姐唔使講咁多啦，你係想同你老公好翻嘅，定係上嚟出氣嘅？如果想好翻嘅，你出聲。係想好翻啊嘛。好翻嘅就連上嚟，好翻嘅就可以連你老公上嚟。但係如果你話唔連老公上嚟啊，俾啲意見啊，你嘅心裏邊仲有怨氣嘅，幫我打呢兩個字出嚟啊！沒有心別再拖啦，趁你而家30幾歲，你揾嗰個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我都冇想離婚嘛。咁你冇想離婚嘅，咁你就連佢上嚟傾啦。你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啦。我同你係又係同一年喎，講真啊，你做嘢太過分咧！你寧願攞錢俾你老豆老母出去旅遊，你攞錢俾你老豆老母去旅遊，你都冇理你家婆死啊！係啦，倒數第一米嘅嗰個湛江嘅，佢係咪真係湛江嘅講嘢？我係湛江㗎。唔係啊，你同你講嘢嗰個匿名連麥係咪湛江嘅？你聽佢把聲音。係啊，佢係湛江嘅。係湛江嘅，我哋都係湛江嘅。我係借錢啊嘛，都唔係俾錢。你哋都你冇講借或者我同你講，即係講難聽一句，而家連救命錢都冇，你仲借錢俾佢做生意啊？幫我連住先，我去廁所。但係佢都冇照顧我，但係佢都冇照顧我。我老公一個仔啊嘛，佢咁多仔係嘛？你冇使講嗰啲嘢嚇，兄弟姊妹之間嘅嘢就係咁簡單。我有我就幫多啲，我冇我就幫少啲。而家你老公有，佢肯定想增大啲孝心，係咪？你而家就感覺就好似你覺得你老公出多啲錢，你就覺得好似自己好蝕底咁樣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嫁得去人哋屋企，你就應該要遇到咁嘅嘢。老人家養老送終係邊個仔女都要做過。我哋冇係冇班，而家冇咁多，你就幫少啲係嘛？都係冇班。問題係你而家係攞咗錢俾你老豆老母出去旅遊，俾你細佬去做生意，你都冇救你家婆啊！係邊個啃得落啦？係我，你係我大嫂，我鬧死你喎！我係借呢個錢俾我細佬做生意之後，佢老母先有病啊嘛。然之後呢，我攞咗慢慢俾我老豆老母去旅遊，冇啱咩？因為我叫佢有病我叫佢咩？你講嗰啲嘢冇啱，你咁樣講就冇講道理嘅。我講難聽一句，人總係有生老病死噶。我都冇同你哋講，你都冇。你老豆老母係養你啫，你冇養你老公度。按照你咁嘅講法嘅話，你老公其實又冇必要為你老豆老母養老送終嘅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咯？你講咩嘢啊？我冇覺得我有錯啊嘛。阿靚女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係咁嘅心態嘅話，你個家婆有病你都唔捨得俾錢，咁你老豆老母我係冇捨得問題，而家冇有咁多咧，係嘛？我邊度講嘅冇捨得嘛？我講過話，我冇講過。真係唔知道你嗰啲人咩人噶，即係影衰湛江妹仔喎，我真係服嘅。好難聽嗰句。呢啲人係好難溝通得到嘅。你講你有冇有借都要借耐啦。而家借錢俾你細佬，你問佢攞錢翻來得冇咧？我冇同你哋講定，我叫冼姐姐，我連我老公上來同冼姐姐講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咁樣，你今晚連上嚟，叫埋你老公。如果你想好翻嘅，你今晚幾點鐘去波啊？8點45分，你9點鐘我約你9點鐘。咁我叫佢9點鐘上嚟咯，你幫我同佢講一下，叫佢俾呢個錢俾我保管。冇可能嘅啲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嗰啲係咁，我同你講，你同冼姐姐同你衝嚟。姐姐，我同大家老鄉講嘢。嗱，我唔想講咁鳩事啊，姐姐，你睇下呢個男人要唔要你嘅？啊，你睇下呢個男人要唔要你先？你今日要諗人家阿媽都有問題，點解又冇舒服？點解你仲係諗到攞啲人嘅錢？你而家根本你冇顧人哋阿爸媽嘅生死，你點可能俾錢俾你？我想問你先。姐姐，你幫我退出嚟咯，幫我退出嚟咯，好嘛？我倒數第咩嚇？阿姐姐，我咁樣得唔得？我咁樣我唔通。我講唔通佢啊！雖然姐姐，我講完兩句我走啦。我老公上嚟咯，得嘛？我講兩句我就走啦。我講唔明佢啊，就係人咧係要將心比心嘅。如果話你覺得你對你嘅家婆冇贍養嘅義務，咁你嘅老公同樣覺得佢對你嘅父母冇贍養嘅，冇贍養嘅嗰個義務，係咪？如果話你諗住話我帶住個肚我就可以，阿姐姐，如果你理直氣壯嘅，你就唔好講咁多啦。你理直氣壯嘅，你今晚連上嚟啊！如果呢個男人真係話如果有人連上嚟，呢個男人同你喺翻埋一齊嘅，我冇嘢講啊，姐姐。你睇下佢連上嚟，睇下佢點講先好唔好？你同佢講，前年一年今晚問一下佢。你連埋上嚟先啦，唔使問啦，你連埋一下佢先。我今晚叫佢練，你練啦，你叫佢練啦，我等你。而家練係嘛？